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職場廣播劇第2集啊！呢集係好多打工仔嘅心理陰影面積。攞嘅明明係福利，點解慘過問人借錢？各位，今日我要執行一個極度危險嘅任務，攞㗎。You have entered our airspace. Influence our flight safety. Turn away and leave immediately. I repeat, turn away and leave immediately. 好似誇張咗啲添。喺我公司，攞嘅唔係根據勞工法例，而係根據 boss 當日內分泌失調嘅程度。明明我有年假喺合約寫明，但係每次行入去，我都覺得自己好似入咗財仔借錢咁樣啊！仲要係借緊高利貸啊！早晨 boss， 我想請下星期3至星期5 3日嘅年假。請假？下星期？你知唔知下星期係關鍵週啊？佢個禮拜都話係關鍵週。你請假，邊個咁啲客啊？邊個幫我哋 lunch 啊？邊個係開會嗰陣播隻筆啊？你係咪想我過勞死啊？你呢啲後生仔一啲責任感都冇。boss， 我 check 過啦，嗰3日冇大會開，況且我已經將所有嘢交接好俾同事噶啦。交接？你交接俾邊個？邊個可以替代到你啊？吓，平時又話係垃圾嘅。總之啊，你請假就係對公司嘅不忠，你係咪要去面試啊？係咪想跳槽啊？話嚟聽啊，你呢啲態度去到邊度都唔掂噶啦。哎呀，葵，你真係正直得可愛啊！你咁樣行入去問可唔可以請假，梗係俾機會去鬧你啦。May姐啊，啲假我應得噶，我份大 project 都做完，我先咁請假。阿葵，你要明啊，請假唔係申請，而係通知。你要用一種我係為咗公司好嘅方式去通知佢。聽 May姐講，下次你入去唔好話你想去旅行，你要話boss，我最近發現我嘅 work-life balance 出現咗問題啊，導致我做嘢慢咗少少。為咗唔好拖累 boss 你英明嘅領導，我決定去閉關修煉3日。我咁講，佢會信咩？佢信唔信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你俾咗個落台階佢。放假嗰幾日你就要學我，消失得乾乾淨淨。WhatsApp 你都唔好覆，電話都唔好接。返嚟之後佢問你去咗邊，你咪話我去咗個收唔到信號嘅深山啊！你要記住啊，公司啊真係冇咗你唔會執笠，但係 boss 冇咗你佢就真係冇人鬧。呢個先係佢唔放你走嘅真正原因啊！各位，你聽到啦，放假唔係罪，要1年先得個10幾日假，我哋回下血都好正常。如果 boss 覺得你請假就係背叛，咁佢對你嘅愛都幾畸形。祝願大家以後請假都唔需要再被刁難。下集見。你哋聽過 boss 拒絕你請假最荒謬嘅理由係咩呢？會唔會係嗰日我都要去旅行啊，所以你要留守啊？快啲留言話俾我聽啦，拜拜。